今日我哋真係要拜師學藝啊！哇！真係唔好咁講真啦，係即係其實玩法係點樣咧？今日其實玩法即係佢嘅原意咧，就係所有嗰啲創作人啊，一開始都係模仿大家成形噶嘛，哦，OK，模仿一啲前輩。咁我哋今日就模仿下你喺個 show 入邊做過嘅一段少少嘅 stand up。咁啊，你嚟先啦，係嘛？咁啊嚟啦！哇！最近股市大幅波動啊，恒生指數今日收市報。請問好夾啊！我哋請問喺戲院入面食少少酥。哇！12碼咧，只有兩個可能，即係一係入，一係唔入。嘟嘟嘟嘟嘟嘟嘟。完啦，係咁啊！我哋到時 live 唔會咁噶啦，放心。